Hello，各位好啊！今日係一個超級無限深深日啊，唔係無限深深，係超級無限深深。嗱，我哋跑到第九場啦，咁啊，我要準備錄影啦，因為我跑埋第十場咧，我要去母親節食飯啦。第11場咧都要揸住個三星 tablet 嚟玩。咁啊，實實地玩下啦，都收油啊！咁啊，點知收油都繼續贏，係咁贏，係咁贏，唔秒停咁樣喎。嗱，其實咧，嗱，我哋嘅睇法就好簡單啦。我哋好中意睇啲 last minute 嘅嘢嘅，因為咧嗰班友仔咧，係嘛，即係我哋成日都講唔急屎唔入屎坑啦，係嘛，唔想人跟飛嘅。咁啊，但係咧喺我哋2000系統咧，我哋就睇到嘅喎，入正4隻唔緊要㗎，我哋撳一個掣啊，我哋喺個馬會嘅投注網站啦，我哋設定咗啦，撳個快字啦，撳個 number 嘅注碼就撳定先。就好似打機咁樣咧，幾秒就出條飛啦。如果你冇呢一個功能咧，根本上係好難做到嘅效果噶。嗱，我哋由後面講翻上嚟啊，你睇下呢一隻其實係好遲先落飛。嗱，你見到咧，去到大概6000幾萬啦，已經我估計入咗一半噶啦，係咪？咁講真冇意思噶嘛，你睇呢啲咁啊，你係可以睇下少少6號啦，係嘛？啊，再加埋隻7號啦。咁其實咧，去到出閘咧，隻7號咧真係非常之 sharp 嘅啊，因為咧你睇下嗰個飛咧啊係幾咁靚啦，有孖上啦，有紅波啦，呢啲全部都係0分鐘紅燈亮起入緊閘先落嘅錢嚟㗎。嗱，你見到咧呢一個咧7號咧，見唔見到呢一個萬綠叢中一點紅係何等美麗啊？啱唔啱啊？咁啊，所以咧就我哋啲用戶咧就係咁中，係咁中，係咁耶！你睇呢度係嘛？一場翻晒嚟啦，今日已經贏咗6場啦，係嘛？呢場有中波啊！啊條連贏啊90變58，但係中波贏翻係嘛？嗰個波就係火啲功能嘅，就係當大戶搶錢嘅時候，我哋有個自我保護機制。呢個仲搞笑話，直情要搞翻個聯歡會啦，個個衝線之後咧就嗌 number 啦。嗱，我哋唔係衝線前嗌 number 㗎，始終咧喺 Discord 裏面咧。都唔知有冇1成嘅用戶咧係真係用戶嚟嘅，其他咧你知啦，我哋 Discord 噶嘛，冇密碼冇成噶嘛，係嘛？即係無論睇緊 YouTube 嘅你可能都要入嚟睇下，你堅定流啊？你估下呢啲係咪打手嚟噶嘛？係咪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第7場咧，咁我哋講翻第1場先啦。第1場咧其實咧即係冇咩好賣，你見到咧去到落緊飛嘅時候咧，即係你問我買7啊買2。係啊，有錢到啊，係跑第2啊。咁但係價值上，咦呢度好似有隻冷門嘢喎。啱唔啱啊？呢一隻咧就係隻雀橋飛度啦，係嘛？咁我就買咗少少咯。你見到我買好少嘅啫，我買2000蚊啫嘛，係咪？咁係收廿幾倍嘅回報啊！仲要咧，而家咧係中埋隻2號有波加成喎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條 Q 咧最尾咧係唔係170倍嘅啊？咁啊，梗係俾人哋舐緊啲嘅啦。咁但係咧，由於我都加咗100%咧，我2000蚊收4萬幾喎，仲要其實走2個位，我已經咧有個叫做 Win Pay 嘅功能嘅啦。但係呢個 Pay 咧係嘛就係好強啦，我而家收20倍喎，嚇摸定20倍添啊！咁所以其實咧中咗呢一注咧係嘛？咁當然啦，當佢0分鐘開始有波嘅時候咧，我都整翻條位置 Q 啦，5嚿水啦，呢度又收多係嘛1,800蚊啦，開心豬係嘛？好啦，睇下第2場先。嗱，第2場咧，我有個短信，我亦想教你我點解會睇到嘅。嗱，佢話上場入閘嘅時候咧，有一個重注係打落咗呢個叫做北地烈馬1號度喎。咁點睇咧？我哋拉到去最盡先。嗱，拉到去最盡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嘅係37分鐘，亦即係話其實第1場仲未跑嘅。喺呢個時候，你咪可以 highlight 佢咯。有4號啊、12號啊，呢啲咧都係嗱，撳面彩呢啲會 highlight 到，就係叫做有啲孖寶上。嗱，孖寶下唔使睇㗎，孖寶下係第2場喺沙圈先計嘅，而家啲全部係唔係嚟嘅。好啦，咁又臨咩咧？你見到得意喎？呢度嗱，呢度已經出咗閘㗎啦。你見到32咧，去到27，點解有幾分鐘真空咧？就係因為上場跑緊啊，所以所有嘢停晒啊。然後跑緊啦，封榜完畢啦，影相咧就係呢幾分鐘啦。然後就開始過關飛，啲錢又嚟，我哋咪繼續有數咯。你個投注額繼續喐翻啦，係嘛？你會見到，咦，無啦啦呢度有隻1號係12嘅。嗱，我再講多次，其實唔係12嚟嘅。頭先冇顯示，即係話個數值係0或者負數，所以佢係一嘢由負數抽上嚟嘅，得唔得？咁你唔見8號有，你唔見到2號有，咁啊呢一隻咧就係北地烈馬啦。但係咧，我唔係正正因為呢一個原因而去買佢嘅。我係因為咧，去到臨入閘咧，啲熱錢強啦，你見到咩叫強啊？棒高咯，係嘛？呢啲係冇絕對冇 violate 咗我哋以前嘅閱讀嘅，
係嘛？咁你會見到咧就係、喂，我都長期講噶啦，兩隻熱門都係3、4倍，點解一隻熱錢121有孖上有孖下有紅波？咁1號2號兩隻係跑條 Q，但係1號係靚好多㗎。嗱，我哋再睇第3場，第3場咧隻肥仔精神係我嘅，我自己都冇入場拉頭馬。OK，不過我退出咗㗎啦，喺嗰個團體馬，因為咧原來咧好似唔可以有呢一個叫做咩啊？兩隻嘅練馬師團體馬，咁而家小編我 join 咗，因為呢隻都就退役㗎啦。咁啊，等佢哋高興啦嚇。咁啊，我轉咗去另外一個黎超星有隻飛輪日上嘅團體馬度。OK，又係練馬師團體馬嚟嘅。好啦，咁啊去睇睇呢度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度咧就係臨尾爆波，我就買咗14啦。我買咗14啦，咁啊冷門咯，係嘛？咁啊12都好癲下，12真係你望下，即係但係你問我咧就，唉，次次落飛落咗9啊幾次飛噶啦，你望下，即係落到我都驚，係嘛？好啦，第4場就係戲肉啦。呢場咧去到呢度嘅時候，唔係咁靚啊嘛，有隻50倍嘅一抱掂晒喺度，仲有孖下射落去下場，哇！呢啲真係你望下。呢場我唔係買2000幾蚊添啊，買1000幾蚊啊，已經係收48000啦。咁即係話咧有成30幾40倍嘅回報啊！啱啱啊，係嘛？就係呢一隻啦。咁啊，再做埋有波加成，我2場都中咗有波加成。但係呢場咧比較特別啦，點解咧？因為而家呢條 Q 係4號10號係咪？佢係咪108倍啊？係咪本來係收36000啊？唔係啊，佢再回飛啊！我加多1倍嘅注碼，但係佢又再回飛喎。你話搞唔搞笑啊？回飛咧由34000嘅派彩咧變做48000嘅派彩啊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哇！即係啲用戶咧賣冷門金啊，簡直咧哇！有個用戶仲勁，呢個要表揚。呢個用戶咧，佢係睇咗隻冷門咁啊細細地咯，啱唔啱啊？480蚊，你會唔會買啊？咁啊，當然啦，佢係博大霧，但係咧恭喜佢，佢係中咗下場嘅君子啊！呢條連贏咧。真係佢買40蚊注啊，好似收5000幾定5萬幾，5萬幾蚊啊條 Q 條孖寶，變咗佢40蚊注，收20萬，夠玩一季啦，犀利犀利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即係好鬼開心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呢場就4號就冇咩動靜噶啦，去到180幾倍。sorry 啊，咁啊第6場啦，啲錢都流，你都見到我流晒入去最尾。前4隻度開條6、7 Q 死未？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咁所以有陣時熱門中咗點鹽都唔鹹，冷門嗱，好似呢一場冷門咧，好急嘅臨尾嗱，去到呢一度咧，我都未知買乜㗎，因為有3隻紅波，突然間一爆呢一嘢咧，你睇翻個叫做贏在起跑線啦，應該入咗5、6隻啦，咁然後唉趕唔切啦，我買2個單 win 12、13、12、13，因為咧你知唔知你馬會網站你撳個獨贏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即刻出嘅，我試俾你睇。嗱好啦，例如呢度，當你去設定咗咧，你去登入咗嘅時候，你有個設定啦，我撳睇住落一撳。咁例如我想買2注嘅，我會 set 細啲嘅，我寧願連射炮，見唔見到啊？位置見唔見到連嘢位置 Q，咁我咁樣咯。有陣時去到太急嘅話咧，就買 win pay 算，因為有陣時咧，其實入閘嗰一刻咧，就真係千鈞一髮啦，係咪？咁我就需要懟嗰2隻 win 咯，啱唔啱啊？就係咁啦，好嗎？好啦，呢場6號啦，係嘛？哇！今日禮拜6爆到咧，真係唔清唔楚嗱。但係咧有用戶買呢隻，我有一刻諗過買，但係哎呀算啦，收手啦。咁啊，臨尾爆紅波嘅係6號、7號，7號贏咗，係咪？咁啊，第9場唔使講嘢啦，就係團結勇士，我哋個個都贏啊！咁啊，距離第10場開跑咧，就仲有15分鐘。咁呢2場我唔錄啦，希望都有一個好嘅叫做戰果啦。嗱，教你哋睇埋呢度拉到最盡，咁我會點做咧？我會 highlight 咗呢啲，唔係話好嘢啊，係一早已經有孖寶飛，我想睇臨尾 last minute 嘅飛。嗱，咁我 highlight 咗呢一堆咧，37分鐘啊嘛，咁即係話咧大概佢就嚟跑噶啦。37、32嚟嘅咯喎，冇啦，前面啦，主要係呢2隻熱門啦，3號5號咯。咁啊，即係呢2隻3號5號咧，應該都有隻喺度噶啦嚇，
就係咁啦。咁啊，距離開跑就仲有14分鐘。咁我呢兩場唔錄啦，我而家就完結 upload 段片先。咁啊，今次嘅賽後你點睇？我哋去到第9場就算啦，拜拜。